開心樂園由歐曉琪、杜偉雲、黃妙燕、劉開山、蔡卓廉為你主持。早晨，各位小朋友大朋友早晨，好快又過咗2個禮拜啦，好歡迎大家再次收聽開心樂園呢個環節。今日除咗 Jessica 同埋 Vivian 之外呢，仲有2位好朋友同我哋一齊講故仔，不如等佢哋自我介紹下先。各位小朋友早晨，我係 Michelle 劉海山，我係 Irene， 今日好開心可以同大家一齊講故仔。冇錯啦，我哋好歡迎 Michelle 同埋 Irene 同我哋一齊講故仔，佢哋係開心樂園嘅忠實聽眾嚟噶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為大家預備咗個咩嘅故仔呢？今日嘅故事呢，叫做一個光洞，都係由何子先生所寫嘅。咦，一個光洞咁神秘嘅？咁就不如等我哋一齊走入呢個神秘嘅旅程啦。呢個係一個奇妙嘅遭遇。小玲早上一起身嘅時候，發現有一隻鞋唔見咗，到處去揾下啦。後來就喺床下底揾到啦。當係拎起隻鞋嗰個時候，發覺鞋底下邊嘅地板有個光洞，光芒將整個床下底都射得好光。小玲好奇咁樣伸個頭望下洞口，就聽到一股輕微嘅聲音啦。小玲入嚟啦，睇下呢個奇妙嘅世界。小玲係一個大膽嘅女仔，即刻就點頭就話啦：好啊，但係呢個洞口咁細，我點入嚟啊？話都未講完，嗰個洞口慢慢就擴闊啦，可以容許小玲捐入去。佢着上鞋就捐入咗嗰個光洞裏邊啦。佢覺得自己輕飄飄，好似變成咗番梘泡一樣，喺一個充滿柔和光彩嘅空間裏邊漂浮住咁樣。小玲心裏邊就咁諗啦：我係咪發緊夢啊？再瞓落去，我返學就會遲到噶啦。佢就用力搣下自己嘅大髀，希望自己可以醒過嚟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小玲覺得好痛，但係仍然都喺空中漂浮住。佢開始懷疑呢個唔係夢境，但係呢個係咩地方嚟嘅呢？於是佢就大叫起上嚟啦。喂，邊個可以話俾我聽呢度係邊度嚟噶？一股輕柔嘅聲音傳過嚟話：以前呢個洞俾人污染咗，呢度嘅人都唔愛惜呢度嘅地方嘅，亂咁砍伐樹木，又倒啲化學廢料喺水裏邊，大量咁使用塑膠製品，殺害啲野生動物，又浪費資源，終於呢個地方不堪環境破壞，就消失咗啦。住喺呢度上面嘅人都去到末日嘅盡頭，而家只係剩翻一個空間咋。小玲喺呢個神奇嘅地方繼續漂浮住，佢就問啦：咁樣有冇補救嘅辦法啊？呢啲都成為過去啦。小玲，呢次我俾你嚟，係希望你將呢個悲劇話俾你地球嘅人聽。我好怕呢個地方嘅過去會成為地球嘅將來。翻去啦，話俾人聽，愛護地球，盡量保護環境，遵守一切大自然嘅綠色契約。小玲好似番梘泡一樣，又漂浮到剛才光洞嘅入口。佢從光洞嗰個口翻到床下底下邊，佢一時忘咗形，抬起個頭撞到個床板，佢覺得好痛啊！小玲就係咁樣清醒過嚟啦，但係佢就瞓喺床邊嘅地板上邊，佢一時搞唔清楚剛才係一個夢啊，抑或係真實嘅經歷呢？佢睇一睇個鐘，快要上堂啦！佢只係啷一啷個口，就即刻着上校服，飛快咁樣返學啦。入到學校門口，小玲見到偉仔遞上一張紙巾，偉仔就話啦：小玲，你做乜嘢啊？今朝面都唔洗，快啲用張紙巾抹乾淨塊面啦！小玲正想多謝偉仔嘅關心，突然之間就諗起紙巾係用木材而做嘅喎。如果人人都用紙巾，又唔用手巾嘅話，咁要斬幾多地球上邊嘅樹木呢？佢就拒絕咗接受偉仔遞來嘅紙巾，咁樣就令到偉仔有啲唔開心啦。小玲拒絕咗偉仔嘅好意，佢亦都唔知道點樣同佢解釋。第2堂小息，小玲嘅好朋友慧慈
笑眯眯走過嚟就講啦：喂，小玲，乜你唔係一直都希望有一個櫻花牌塑膠手袋嘅咩？我帶咗一個嚟送俾你啊！話俾你知啦，我家姐已經轉咗去間名牌公司嗰度做嘢噶啦。佢知道我嘅朋友都希望有一個咁嘅手袋，一口氣俾咗10個啊！小玲好開心，但係突然之間佢又諗到唔得喎，塑膠手袋用完唔容易腐化噶喎，燒溶咗佢就會污染空氣，將佢掉入海嗰度就會污染水質喎。綠色契約有一條契約話，盡量唔可以用咁多塑膠嘅袋噶喎。小玲猶豫不決嘅樣貌令到惠慈覺得好奇怪，因為小玲一直話希望有一個名牌公司嘅塑膠手袋噶。惠慈對小玲講：咦，小玲，你似乎好似有啲唔妥喎，你係咪有病啊？小玲嘆咗一口氣就話啦：要人人整個保護地球真係唔容易啊！人哋仲當你唔正常添，咁點算呢？後來小玲趁住中午食飯嘅時候，聚集咗惠仔、惠慈同埋幾個好同學，然後將佢今朝早奇妙嘅經歷話俾佢哋知啦。大家聽到都笑起上嚟啦。惠仔就話：喂，小玲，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呢種童話你當事實嚟講啊？後來小玲約咗佢哋幾個晚上到佢屋企，佢話要帶大家睇一睇嗰個光洞。夜晚黑大家都蜂擁而至，令到小玲媽媽見到都嚇咗一跳啊！點會有一大班同學捐咗喺床下底嘅呢？但係光洞已經消失咗啦。小玲諗翻起佢嗰隻鞋，原來返嚟嘅時候留咗喺嗰個空間裏邊，大概就係因為冇咗呢隻鞋，所以就再搵唔到嗰個光洞啦。我哋又要翻返嚟呢個現實嘅世界啦，相信各位小朋友都會愛惜同保護我哋嘅地球嘅。係啦，其實何子先生喺10幾20年前呢已經寫咗呢個故事，提醒我哋要保護環境噶啦。喺呢度，我想提一提大家可以上網聽翻我哋嘅節目噶，網址係 www.sbs.com.au/radio。大家入到廣東話網頁之後呢，就可以選擇左下角嘅 Archive Session， 就可以聽到我哋過去呢幾個月嚟嘅故事噶啦。大家如果會用 iPod 嘅話呢，可以入我哋嘅網站 www.sbs.com.au/podcasting， 喺嗰度呢，亦都可以收聽到開心樂園嘅節目嘅。我哋大家都好歡迎墨爾本嘅聽眾同我哋一齊嚟講故仔噶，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打電話俾 Gary 哥哥噶，佢個電話號碼係0413028328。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又要等2個星期之後，再喺開心樂園同大家見面啦。拜拜。